早晨啊！咁今日咧好高興咧有機會同大家一齊嚟到去思想聖經嘅說話啊！咁我哋今日咧講嘅題目咧，其實頭先哥哥都有提到噶啦，就係真自由啊，真正嘅自由啊！咁當然啦，我講得真自由咧，咁即係有啲自由係假嘅喎，係咪啊？咁究竟咩叫真正嘅自由咧？咁樣好多人咧個諗法就係，真正嘅自由啊，就係想做咩咪做咩咯，係咪啊？我記得我哋新年嘅時候咧，有一句恭喜人哋嘅説話咧，叫做點樣啊？心想事成好多人都好想係咁嘅喎，即係點啊？我心諗乜嘢咧，就有乜嘢啦咁。其實我好細個開始咧，已經對呢句嘅祝福語啊，即係新年嘅祝福語咧，我覺得又好有問題喎。因為如果個個人都係你嘅心裏邊想有嘅嘢就有嘅話咧，咁好人就冇問題啦，壞人佢心裏邊想有嘅嘢，佢就有嘅話咧，好大件事嘅喎，係咪啊？啲壞人成日諗住咩㗎？諗住去犯法，去傷害人，係咪？傷害呢個社會。咁如果佢哋想有乜嘢就有咩嘅話咧，咁就大件事啦，世界大亂啦，係咪啊？所以咧，嗱，記住，原來我哋嘅心想乜嘢就有啲乜嘢咧，嗰啲未必係真嘅。嗱，大家咧都坐過地鐵或者坐過火車，係咪？火車咧就喺嗰個嘅路軌上邊好自由嘅喎，佢可以轉去右又得，可以轉去左又得，可以直行又得，哇，好舒服㗎！坐火車係咪啊？不過如果有一日嗰架火車話，嘿，雖然就話我中意行點啊點啫，不過都要喺個路軌上邊，唔得，我唔想俾個路軌限住我走出個路軌度，走出個路軌度先真自由啊嘛，係咪先？即係嗰個火車出軌喎，佢直頭咧離開咗個路軌喎，咁你估會點啊？係咪真係自由啊？梗係唔係啦！哇！如果你嗰日坐嗰個火車出咗軌啊，一定釀成大災難啊！架車咧就毀，人就會亡，車毀人亡啊，係咪？即係話咧嗰個路軌咧，其實就係主張住嗰架車要喺個路軌上邊行。如果你脫離咗個路軌嘅話咧，咁你連唯一嘅自由都冇埋啦。即係話嗰架車本來可以行嘅，可以承載啲乘客嘅，佢連呢個功能都冇晒。所以原來今日咧，我哋以為自由就係自己中意做乜就乜嘅話咧，你誤會咗啦。因為咧，原來呢個世界，特別我哋如果係基督徒，你知道天父做呢個世界嘅話咧，咁你就知道啦。原來我哋嘅天父咧係對我哋嘅人係有規範㗎。咁神咁多規範俾我哋嘅目的係乜嘢啊？係要我哋有真正嘅自由。即係就好似嗰架火車咁，人哋嗰啲工程師咁辛苦去做嗰個路軌，係俾你有自由啊，係咪啊？不過如果你話我脫離埋個路軌嘅話咧，咁呢個唔係真正嘅自由，你嘅車會死火㗎，係咪？嗱，今日咧同咗大家思想一段嘅聖經，我想大家都一齊打開好唔好啊？就係約翰福音第8章第3節嗱，咁大家嘅聖經咧應該就係新約嘅138頁新約138頁，約翰福音第8章，我哋會由第3節讀起。嗱，我哋會讀兩段嘅，先係由第3節讀起。揾唔揾到？如果揾唔到嘅話咧，你舉一舉手啊，等導師幫你下。又或者你唔揭開，淨係聽我讀都得嘅，都可以嚇。不過最好就打開啦，我哋一齊睇睇聖經嘅説話。約翰福音第8章，我哋由第3節讀起。揾到之後咧，請大家聽。文士和法利賽人帶着一個行淫時被拿的婦人來，叫他站在當中，就對耶穌說：夫子，這婦人是正行淫之時被拿的。摩西在律法上吩咐我們，把這樣的婦人用石頭打死。你說該把她怎麼樣呢？他們說這話乃試探耶穌，要得告他的把柄。耶穌卻彎着腰，用指頭在地上畫字。
他們還是不住的問他，耶穌就直起腰來對他們說：你們中間誰是沒有罪的，誰就可以先拿石頭打他。於是又彎着腰，用指頭在地上畫字。他們聽見這話，就從老到少，一個一個的都出去了，只剩下耶穌一人，還有那婦人仍站在當中。耶穌就直起腰來對他說：婦人，那些人在哪裏呢？沒有人定你的罪麼？他說：主啊，沒有。耶穌說：我也不定你的罪，去吧，從此不要再犯罪了。耶穌又對眾人說：我是世界的光，跟隨我的就不在黑暗裏走，必要得着生命的光。例如我哋貼後少少啊，咁我哋咧就會睇第31節同一章嘅31節。約翰福音第8章第31節，耶穌對信他的猶太人說：你們若常常遵守我的道，就真是我的門徒。你們必曉得真理，真理必叫你們得以自由。他們回答說：我們是亞伯拉罕的後裔，從來沒有作過誰的奴僕，你怎麼說你們必得自由呢？耶穌回答說：我實實在在的告訴你們，所有犯罪的，就是罪的奴僕。奴僕不能永遠住在家裏，兒子是永遠住在家裏。所以，不如我哋一齊讀好唔好？所以，天父的兒子若叫你們自由，你們就真自由了。呢段嘅聖經咧就係講到有一個嘅婦人，呢個婦人咧做一啲唔好嘅事，行奸淫嗱，雖然大家細個啦，係咪啊？不過咧，大家都知呢個社會越嚟越早熟，係咪啊？可能大家咧好細個已經知道原來咧人咧係會犯奸淫嘅，即係話咧原來神咧係安排我哋有男有女創世記係咪啊？記唔記得啊？神咧做男做女，咁讓佢哋喺當中結合。生養眾多，咁我哋咧就成為我哋呢個世界裏邊好多好多唔同嘅家庭啦。所以有人話咧，好容易記嘅啫，一男一女，然後一生一世喺神嘅計劃當中成立家庭，呢個係神嘅旨意嚟㗎。即係話咧，其實原來婚姻係好嘅，一男一女結合係好㗎啦。首先大家有呢個概念喎，呢個係神嘅旨意嚟嘅喎。之不過，我哋人咧就卻係諗咗好多罪惡嘅念頭。即係用佢一個好簡單例子，我哋人有食慾嘅喎，即係話一陣間你其實可能都餓哋㗎啦。我哋當中有啲同學食完早餐消化晒啦，係咪？咁我哋自然就想食㗎咯喎，食晏晝係咪啊？你有冇試過病嘅時候唔想食啊？我都試過好多次咯，係咪啊？唔想食好辛苦㗎，你明明唔想食，但係阿媽又要你食，醫生又要你食，夾硬食落去好辛苦。所以人咧有嗰個食慾係好好嘅。同樣道理，我哋人成長，我哋成立家庭，我哋好想能夠同我哋嘅兒女一齊分享家庭嘅快樂，呢啲全部係好嘅。但係我哋人咧，卻係做咗好多壞事，唔係一男一女。哇！呢樣嘢係罪惡嚟㗎，大家記到實啊！而家咧嗰個社會咧搞到係話，唔係一定一個男一個女結婚嘅，兩個男都得嘅，兩個女都得嘅，幾個男幾個女撈埋一齊都得嘅。有冇聽過呢啲道理啊？嗰啲叫同性戀啊！各位千祈唔好諗呢啲嘢啊！諗啲嘢係錯㗎，呢個係一個概念，聖經唔同意㗎。好，仲有而家啲人咧開始就話自己點樣啊？懷疑自己嘅性別喎。有冇聽過人變性啊？你唔好笑啊，認真嚴肅㗎呢個問題，因為你哋隨住年紀越嚟越大，呢個社會越嚟越離開神咧，越嚟越多人唔中意講呢啲嘢㗎，又唔男又唔女咯。係咪啊？又或者男可以變女咯，女變男咯，又或者一時係男嘅，一時係女咯。呢啲概念絕對唔可以。有甚至乎有人話我話事，
唔係我出世係男就男，唔係我出世女係女，唔係神話事，我自己話事。哎呀，咁就論盡。你咁樣諗嘅咧，係神做你係一個男，就請你做一個好好嘅男；神做你係一個女，就請你做一個好好嘅女。神做男做女係有佢嘅目的㗎，互相唔同嘅配合㗎，係最好嘅事嚟㗎。所以千祈唔好諗埋嗰啲咩又變性啊，都唔知自己男定女啊，咩疑惑自己嘅性別啊呢啲嘢啊，呢啲全部係唔啱嘅。呢個女人咧，佢係一個犯奸淫嘅女人，即係話咧，其實佢唔係喺正當嘅婚姻裏邊嘅，做咗啲情慾嘅事。嗱咁就啱啦，因為當你做咗呢啲咁嘅壞事嘅時候咧，魔鬼好蠱惑㗎。魔鬼咧直頭就利用佢呢個罪嚟想害耶穌喎，害主耶穌害到死㗎要，因為原來嗰啲文士法利賽人咧就睺神，即係話呢個女人咧，佢知道佢係城個裏邊出名㗎啦，佢成日都做埋啲男女關係嘅嘢，結果就當佢做呢啲犯罪嘅事情嘅時候咧，就捉咗佢。我成日心裏邊諗，我細細個開始讀呢段聖經嘅時候諗，點解淨係捉個女應該有個男㗎嘛？係咪？點解唔捉個男嘅咧？咁樣啊？後來我大個啲就諗啦，其實呢班咁嘅法利賽人啊，佢點係想主持公道啊？佢拉呢個女人嚟問耶穌應該點做，其實目的係點㗎？目的想害主耶穌㗎嘛？既然嗰個男嘅通常男人啊走得快又大力會反抗，費事追佢，係咪啊？即係可能個男走咗啦，捉個女簡單啊，衣衫不整咁樣，係咪？哎呀，我相信嗰個女真係好醜怪。當自己做呢啲壞事嘅時候咧，俾人捉住，冇得走啦，冇得抵賴。嗰個男嘅走咗啦，係咪啊？都冇帶佢嚟啦，冇利用價值啊嘛。結果捉咗嚟見主耶穌喺聖殿裏邊㗎，就問主耶穌喎，假意㗎佢哋啊！你唔好以為佢哋係誠實啊，佢哋係假意㗎。喂，嗱你呢個女人咧斷正㗎，冇得抵賴，唔使審判啦，佢係行呢個罪惡嘅時候，俾我哋捉咗㗎。你話一句啦，你係夫子啊嘛，老師啊嘛。你話事啦，呢個女人犯咁嘅罪咧，按照摩西嘅律法，即係我哋猶太人嘅傳統咧，係要揾石頭掟死佢嘅。各位啊，俾石頭掟死好慘嘅死刑嚟㗎，係死刑嚟㗎，即係唔係揾個石仔掟下你咁算啊？佢哋先係嗰個做見證人掟先。即係邊個見證呢件事嘅就掟先。咁然後當佢掟咗之後咧，群眾就可以開始掟啦，冇限制㗎啦，一路掟越掟越大嗰嚿石頭越掟越大，結果嗰個犯人會跌低，係咪？之前唔早跌低，跌低之後你揾啲好大嘅石頭砸喺佢身上，實砸死啦，係咪啊？一大堆石頭砸喺你身上仲唔死？唔止啊！佢哋仲會將嗰堆石頭咧堆高咗之後咧，唔拆㗎啦，唔拆㗎啦。所以喺基督時代咧，如果你行過一個地方，哇，見到有堆石頭嘅，點解有啲石頭有血出嚟嘅？揭開嚟睇下咯，你千祈唔好做呢啲事啊！因為嗰個石頭嘅裏邊，好有可能係一個屍體嚟㗎。即係話呢個人犯咗呢啲咁樣嘅奸淫嘅罪，佢得到嘅下場就係咁啦，死刑。裏邊嗰條屍唔喐嘅，成為一個咒詛。以色列人見到就懼怕，係咪啊？知道呀？乜原來犯罪有咁嘅結果㗎？各位，犯罪真係有惡果㗎。你有自由去犯罪，但係你冇自由選擇嗰個罪嘅後果，明白嗎？譬如話今日你明知㗎啦，聽日要默書，你今日咧可以有自由㗎，你唔去溫書，你中意繼續睇電影又好，睇卡通片、睇手機又好，點樣玩都好，有自由㗎，係咪？而家父母都未必管到你㗎。不過你有自由選擇你點樣去用，花費自己嘅時間同光陰。不過你冇權選擇個後果，個後果就係乜嘢啊？可能聽日你個默書得個零雞蛋，或者話你考試唔順利，你嘅人生就好多個挫折。所以大家記住啊，有啲嘢咧你係可以選擇，譬如好似一個婦人咁，係咪？佢以為自己有自由啊，我中意自己犯呢個罪啊，不過你冇得選擇個後果㗎，冇㗎。罪嘅工價係死。你冇得咁便宜㗎，
我又要罪嘅快樂，我又要得到永生，冇呢支歌仔唱噶，冇呢個咧同時要得兩者兼得，冇噶。佢哋咁樣問主耶穌咧，其實係一個陷阱嚟嘅喎。咩陷阱啊？因為如果主耶穌話好掟死佢啦，跟翻摩西個律法就得啦，咁就嚴重啦。因為當時咧，大家知道嘛，基督時代咧，邊啲人去管理猶太人㗎？係咪自己人管自己人㗎？唔係啊，係羅馬人管㗎。即係有啲似97之前啊嚇，大家未出世啦嚇。有啲似97之前咧，香港係邊度嘅殖民地啊？英國係咪？英國人管理香港㗎嘛。所以咧，嗰啲猶太人咧，如果小事嘅話咧，你可以自己管自己。論到要去殺囚犯啊，呢啲死刑嘅話咧，唔得，一定要問準羅馬人嘅。所以 that's why 點解佢哋要殺主耶穌嘅時候咧，要將主耶穌拎去俾比拉多審，因為比拉多係唔係猶太人，佢係羅馬人嚟㗎。羅馬人先有權判人死刑㗎。如果你主耶穌竟然話要揾石頭打死呢個婦人咧，咁呢個婦人被打死之後，佢哋可以去羅馬嘅法庭嗰度嚟到去告，哇！呢個耶穌自作主張執行死刑喎，主耶穌就麻煩啦，係咪啊？教唆殺人喎，係咪？但係如果倘若主耶穌話唔好殺佢啊，放佢啦咁，又好麻煩喎，因為點解啊？變咗主耶穌孭咩罪名啊？就孭咗一個罪名，就係唔尊重摩西嘅律法。咁你唔尊重摩西嘅律法咧，喺猶太人嘅心目之中好嚴重㗎，係咪？嗱，所以其實主耶穌咧點答都死啊，係咪？點答都論盡啊！你答話要殺又唔得，你答話唔殺又唔得，咁點咧？喺呢個時刻咧，主耶穌做咗一個舉動。嗱，我想大家留意下主耶穌嘅舉動係乜嘢喎？當時喺聖殿嘅地下咧係有啲沙土嘅，主耶穌咧就攣低條腰。原來喺個沙土上邊畫字喎，喺個沙土上面寫字，有人就會問啦：主耶穌寫咩字？有時我哋好好奇嘅喎，嗱，各位同學啊，有時我哋基督徒咧唔知點解喎，對於聖經明唔明叫我哋要做嘅嘢、唔做嘅嘢，我哋又冇咩興趣，冇乜興趣研究。相反，如果聖經冇寫嘅嘢咧，反而好有興趣喎。所以古往今來有好多人咧就研究究竟主耶穌寫乜嘢。不過其實我覺得咧，呢個其實都係好無謂嘅。你點樣研究都好咧，你唔會得到個確切答案，因為聖經都冇講，你估啫嘛，係咪？不過我哋又可以睇下聖經裏邊咧，曾經發生過神用指頭寫字，有3次嘅。咁啊，其中一次唔使你估啦，就頭先咯。主耶穌係神本身嚟噶嘛，係咪？佢用個指頭咧喺個聖殿嘅地下度畫字。仲有2次咧。我仲記得啊，係，哎呀，非常好，就係摩西當佢領受神嘅律法嘅時候咧，10誡大家聽過嗎？係咪？就係神要我哋人喺地上邊所行嘅事嘅總綱。嗱，唔係指10條㗎咋嚇，有人數過咧，所有猶太人嘅律法咧有365條㗎，不過咧總綱就有10條。呢10條嘅總綱咧，係神親自用指頭喺嗰個摩西預備嘅法版上面寫嘅。咁呢次咧就係人類第一次知道神親自用指頭。點解神親自用指頭咧？神一變咪得咯，係咪啊？因為神好想人知道呢件事係一件好認真嘅事，神親自寫㗎。所以各位啊，原來我哋行喺地上邊咧，我哋做人咧，我哋要知道神嘅旨意啊。因為你知道神嘅旨意咧，你先可以知道點樣討神嘅喜悅，點樣先可以得到真正嘅自由。正如嗰個揸火車嘅或者揸地鐵嘅司機，佢要好熟習個路線㗎，佢唔能夠亂嚟㗎，係咪？因為喺佢要遵守嘅道路裏邊咧，佢先能夠享受到真正嘅自由。好啦，仲有一次咧，我有3次㗎嘛。一次就係頭先我哋讀嘅聖經啦，一次咧就係摩西嘅律法，仲有一次係啦，我知道同學咧知道啦，有一個王咧叫做伯沙撒，係咪啊？我大家聽住一樣嘢喎，呢個王唔係好人嚟嘅，佢就攞晒以色列人喺聖殿裏邊嘅寶物
聖殿裏邊係神聖㗎，屬於神㗎，歸是和外聖嘅。佢咧就為咗炫耀自己嘅功夫，佢咧就喺一個節日嘅裏邊咧，將聖殿裏邊嘅寶物攞晒出嚟，竟然俾嗰啲世俗嘅人嚟到去享用。嗱，留意啊，神嘅旨意係唔容許咁做㗎。啊，咁結果咧，當佢做呢件壞事嘅時候咧，牆上邊就有指頭寫啲字出嚟喎，嚇到佢不得了啊！嚇，點解個牆上邊有指頭寫字嘅咧？寫咩字啊？尼尼提克勒烏法爾申啊，係當地嘅文字嚟嘅。意思係乜嘢咧？神原來數算呢個伯沙撒，佢所做嘅事情係唔得神嘅喜悅嘅。佢個國籌去到今日咧就要完啦，真係果然。但以理書裏邊記載呢件事，果然喺嗰日，神就使到巴比倫人咧淪陷啦，由馬代波斯嚟到去管理佢哋嘅地方。所以你睇下，人好多時候都萬用嘅，即係話咧好想炫耀自己啊，好想咧自己中意做乜就做乜，好似呢個伯沙撒咁唔尊重神，但係結果咧佢得嚟嘅下場好慘，成個國家傾覆。所以咧，原來咧好多事情都話俾佢聽一樣嘢，神要介入㗎，係咪啊？神要做律法俾我哋，神又要將人所要做嘅壞事糾正。到如今，主耶穌佢知道呢個婦人好慘，呢個婦人下一步就會俾人掟死㗎啦，揾石頭掟死㗎啦。所以主耶穌咧就要想辦法去救佢，救佢嘅方式點講咧？主耶穌就話：直起腰嚟，嗰啲人其實催逼耶穌㗎。啊，你知難咧，可能佢哋心裏邊咁諗。嗱，耶穌你知我哋厲害嗎？你睇下你呢條毒計，你解唔出答案㗎啦。你答是與否，你都係有問題㗎啦。嗱，而家唔好拖時間啦，你無謂喺地下度寫咩字啦，答我哋啦，催逼住主耶穌。其實我相信主耶穌個心真係好難過，好痛苦，因為點解啊？呢班道即係嗰個外貌好似道貌岸然嘅高人一等嘅呢班咁嘅法利賽人文士，佢哋仲毒辣過呢個做婦人，係咪啊？行淫時嗰個婦人，佢哋係一班假君子嚟嘅，偽善嘅。所以主耶穌其實個心裏邊都有覺得好難過。你哋係用律法嘅外表去裝飾自己，但裏邊咧你哋係污糟邋遢嘅，個心腸幾惡啊！個心腸好毒，佢運用呢個婦人所做嘅錯事，如今佢可能真係衣衫不整，咁掛喺度，而家喺度啦，瑟縮，好驚，係咪俾人審判？所以主耶穌直起腰嚟點樣講嘅？你哋當中邊個人冇罪，邊個掟先啦？哇！各位有冇留意到個結果係點啊？係咪邊個人冇罪就邊個掟先？結果好多石頭掟埋去啊？唔係啊！啲人走晒啊！點樣走㗎？有次序啊！嗱，聖經有講到個次序㗎。邊啲人走先啊？係老嗰啲走先，還是嗰啲年少嘅走先呢？老嘅走先，係啊！從老到少，一個一個嘅出去啊！我曾經諗喎，點解老嘅人走先嘅？老喎，係。即係可能某某村長喺度嘅喎，某某老師喺度嘅喎，點解佢哋走先啊？因為其實一個人當佢喺地上邊嘅日子越耐，佢犯嘅罪係咪越多啊？正如你一路食飯，係咪啊？你越嚟年紀大，你食咗個飯就越多，係咪啊？大家明唔明呢個道理？所以如果你苦心自問，你就會知道自己係有罪，你仲知道自己嘅罪越嚟越多，我都冇面喺度，我都好多罪。聖靈喺嗰個黑中嘅裏邊咧，我相信喺嗰啲人嘅心嘅裏邊係光照嘅，等佢哋知道你有罪。結果嗰啲老人家走先，村長走先，老師走先，係咪？咁當嗰啲老師啊、村長啊、啲長輩啊、嗰啲叔叔伯伯走晒之後咧，咁嗰啲少年人點啊？可能望一望，我所尊重嗰啲人，佢哋都走先喎，即係話佢哋自己承認自己有罪喎。咁我哋呢班做細嘅，邊有資格啊？少年人有冇罪啊？
我見到同學好大力咁岌頭，真係好啦，聖靈俾你知道自己原來都係好多罪。係啊，我哋雖然年紀細咋，但我裏邊都有好多好多罪㗎，得罪父母，得罪師長，甚至乎最重要一樣嘢，得罪神。好多嘅嘢，其實我腦裏邊諗嘅嘢，好肉酸，唔見得人。所以喺呢刻鐘嘅裏邊，聖靈光照呢班老人家，光照呢班嘅少年人，讓佢哋知道我都係咁做，一個一個走晒。其實有時我咁諗，我又諗，我初信讀呢個聖經嘅時候，究竟係咪有真係成班人冇人有資格掟佢咧？係定唔係啊？唔係，咦？點解唔係啊？係啦，同學真係神俾你好多恩典，你知。呢度有一位係可以掟佢嘅，主耶穌，係咪啊？聖經講得好清楚啊！我哋嘅主耶穌凡事同我哋一樣，只係一樣嘢唔同，佢從來冇犯過罪。你話如果主耶穌有犯到罪咧，佢釘十字架嘅功勞唔能夠洗脫我哋嘅罪㗎，唔得㗎。係因為佢真係為我哋釘十字架，佢係義者，即係佢好人嚟㗎。佢所要被所受嗰個刑罰，所受嘅鞭傷，唔係為佢自己，係為你哋。故此我哋先可以得救咯，係咪？所以你話如果主耶穌佢咁樣講完之後，佢第一個揾石頭去掟嘅話咧，咁其他人就可以用手。不過主耶穌係冇。主耶穌冇嘅原因係乜嘢啊？因為主耶穌要赦免佢，主耶穌要救佢。嗱，呢個咧就係主嘅恩。結果呢個所有人走咗之後咧，呢個女人就同主耶穌有一個對答。大家留心呢個對答。呢個對答係乜嘢啊？冇人定你嘅罪咩？跟住主耶穌就同佢點樣講？佢話主啊沒有，主啊冇。我唔知道大家咧明唔明呢個主啊係好重要嘅。我哋呢個年代咧就冇奴隸嘅，係咪？我哋呢個社會冇奴隸，但係主耶穌個年代咧好多奴隸㗎。有歷史記載咧，基督嘅時代咧，佢哋原來奴隸仲多過自由人㗎。所以你成為一個自由嘅人咧係好珍貴㗎，好多都係奴隸㗎。奴隸會叫自己嘅主人做主。我哋而家好似叫主，好似覺得冇乜嘢，主咪主，係咪？英文叫 law， 係咪？但係原來喺嗰個年代咧，係奴隸叫自己嘅主人叫做主嘅。你唔好立亂叫主啊，知唔知啊？你立亂叫主嘅話咧，表示自己一個奴隸。所以咧，如果你話點樣信耶穌㗎？信耶穌，你就要稱耶穌做主。所以我覺得好奇妙㗎，從來冇人教呢個婦人咩？快啲叫主啊！佢個心係自然嘅，自然咯，唔知點解喎，係咪啊？好似一個 BB 咁樣，係咪啊？自然叫爸爸，自然叫媽媽，係咪？呢個人咧自然咧叫主。如果你有一日你發覺我自然叫耶穌做主，聖經都咁講嘅，唔係我講嘅，聖經講，你口裏邊認耶穌做主，呢個好重要，你先可以成為一個基督徒。所以你見到。呢個婦人話主啊，佢喺個黑中，佢承認主耶穌，你先係我主人。我以前自己揸主意，以為自己有真自由，不過如今我唔要，我唔要呢啲罪嘅自由啦。我相反地，我想你做我嘅主。從前咧喺美國黑奴時代好凄慘噶，做奴隸係點㗎？嗰啲做奴隸嘅咧，好有可能俾人喺非洲夾硬帶佢去到美洲或者帶到去歐洲做奴隸。佢哋有啲嘅奴隸咧，特別係壯健嘅、大隻嘅、做得嘢嘅，搬抬冇問題㗎啦。佢哋叫啲叫做猛丁哥，大家可能冇聽過。嗰啲個奴隸咧叫得做猛丁哥，即係好貴。佢哋可以喺個市場度賣㗎，賣呢啲好威猛、好有力嘅黑奴，買翻去屋企做嘢，做粗重嘢。咁有一個嘅白人咧，就有一次行過呢個黑奴市場，佢見到呢個猛丁哥，好大隻㗎，不過咧又俾幾條鎖鏈鎖住喎。點解要鎖住佢啊？係啊，因為如果你俾佢有啲自由空間嘅話咧，佢反抗起上嚟，你人阻擋佢唔到㗎。咁呢個猛丁哥咧個眼睛咧充滿咗怒火，不過又冇辦法。
俾幾條鐵鏈鎖住咗，冇得喐。咁呢個白人咧好憐憫，用好多錢嚟到買佢喎，好貴㗎。咁咧嗰個即係賣奴隸嗰個嘅主人就好嗱，賣俾你成交。嗱，鎖匙交喺你手上邊，鐵鏈交喺你手上邊。嗱，你帶佢翻屋企，任你使㗎啦。不過留心啊，你千萬唔好而家放佢啊，路中唔好放佢啊，因為佢一反抗起上嚟唔得了㗎，制服佢唔到㗎。你最緊要翻到去安全啦，有人幫你手啦，你先好放佢啊。知道啦，於是乎呢個白人咧就帶住佢翻屋企，去到一個比較偏靜嘅地方。呢個白人咧竟然咧解晒佢啲鎖鏈喎。佢呢個猛丁哥啊，呢個真係佢話咦咩事咧？頭先明明都講明啦，叫佢唔好放啊，係咪啊？你點解放我啊？真㗎，佢真係放晒喎，所有腳鏈、手鏈全部放晒喎。然後呢個白人同佢講：你自由啦，你走啦，你唔使再做奴隸啦，你走啦，自由啦。佢唔相信，不過又係真嘅喎，因為所有鎖鏈都冇晒喎。佢就好開心，好開心。哎呀，自由啦我，咁跑，唔理佢啦，跑，多謝都唔講一句走啦。咁呢個白人又冇理佢啦，繼續行翻自己個旅程。過咗冇幾耐，呢個黑人喺後邊追佢喎，追住佢，同佢講：我唔想自己自由走啊，我想認你做主啊咁。咁奇嘅係咪啊？我用咗咁多錢交換咗你嘅自由啦。你自由啦，你走得㗎啦。但呢個黑人咧，佢真係好有智慧。佢講咗一句説話，各位，我哋每一個人都要學嘅。佢話其實呢個地方咧係白人嘅地方，我走咗冇意思嘅，因為點解？我實會俾人捉翻，我實會俾人捉翻。咁我又繼續做奴隸嘅啫喎。唔好啦，你係一個仁慈嘅主人啊，你一個好嘅主人啊。你俾我真自由啊！我唔要嗰啲嘅所謂嘅假自由啦，我願意跟住你，一生一世跟住你。呢個故事我睇完之後咧，我心好感動。點解感動咧？因為我真係覺得自己好比係一個黑奴，服侍罪。而家主耶穌用佢嘅性命嘅代價，唔係用錢啊，用性命，用佢條命啊，嚟到交換咗我，讓我自由。所以其實我哋信耶穌好自由㗎，冇咗一定要犯罪嘅自由，明白嗎？犯罪其實好痛苦嘅，有好多時候你所謂享受嗰啲罪中之樂，一路享受嘅時候，你覺得好辛苦嘅。你以為嗰啲係一啲享受，以為嗰啲係自由，但係嗰啲係綁住你嘅。如果我信咗耶穌之後，我冇真正將自己嘅主權，好似呢個婦人咁，主啊，佢認識耶穌係。主啊，我知道以往我自己揸主意過嘅生活實在太難堪啦。我而家唔再係自己嘅主人啦，我叫你做主。主啊，冇，就好似嗰個黑人咁樣，佢知道原來如果佢就咁樣去過翻自己以往犯罪嘅生活咧，係冇意思嘅，因為始終佢都會做翻個奴隸。既然我今日揾到個好嘅，我寧願佢做我嘅主人啊！即係我寧願耶穌做我嘅主人，因為佢愛我，佢唔會對我差嘅。各位，你睇到啲人嘅智慧嘛？所以咧，各位，我盼望你哋真係能夠有一個決定啊！其實我所謂嗰啲自由有幾多享受啊？享受完之後，咪不外如是，甚至乎帶嚟好大嘅惡果，命都冇啊！睇呢個女人係咪？如果唔係主耶穌救佢，佢真係冇咗命㗎啦！唔係淨係冇咗條命啊，佢嘅靈魂落咗去地獄添啊，永生都冇埋啊，幾慘啊！所以咧，我哋真係寧願，我哋對主真係有一個默默嘅想法，主啊，我寧願你做我嘅主人，因為你係好噶，你對我真係愛噶，點解唔將我主權交俾你咧？係咪？嗱，信耶穌就係咁樣啦，我願意將我自己一生，我嘅主權我交俾神。神，你做我嘅主啦，所以咧，主耶穌不禁咧嚟講一句說話。主耶穌話：我就係光，跟隨我嘅
就唔喺黑暗裏邊走，必要得着生命的光。啊，各位啊，你有冇享受到真正生命嘅光咧？啊，我記得以前咧有位伯伯咧年紀好大，佢有一個好唔自由嘅壞習慣嚟咧，就食煙。佢聽過好多福音㗎，不過佢覺得咧啲食煙仔咧就好似一條鎖鏈鎖住佢。啊，呢位伯伯話咧，佢點樣食煙法咧？不過好恐怖㗎！我以前食煙好恐怖到點咧？係一支煙駁住另一支煙，再駁住另一支煙。我由朝頭早起身去到臨瞓都係食緊煙㗎。啊，咁犀利！佢每日食好多包煙喎。哇！佢話咧刷牙都食煙㗎。啊！我心諗刷牙點食煙啊？啊，冇可能喎！喂，得㗎！我嗰陣時啊，俾啲煙仔咧綁多個階段咧，我刷右邊用左邊食，刷左邊用右邊食，哇咁嘅喎！個屋企啊，所有嗰啲牆咧，俾我分到變咗灰色嘅。咁呢個係咪自由咧？可能某個程度佢又覺得自由喎。你都唔食得，我食得，係咪自由啦嘛？中意食啲咩牌子又得，幾時食又得。不過確實嚟講，真實嚟講，冇真正嘅自由。直至佢話佢後來聽到福音，聽咗福音之後咧，佢有一日佢有一個嘅靈悟，突然之間佢有一個靈悟。佢話咧，好似天父同佢講，佢話你俾煙仔綁住嘅日子足夠啦，唔好再俾煙仔綁住你啦，你自由啦。佢真係聽到咁樣嘅信息喎。乜嘢得到自由？信耶穌得自由，信耶穌基督唔需要俾煙仔綁住。佢自從佢話佢聽到好似有呢個呼聲話俾佢聽，你自由啦。唔好再俾啲煙仔綁住你啦，信靠耶穌。啊！佢話佢就嗰日開始咧，就再冇食過煙，真係其中之奇。點可能一個老人家食咗咁多年煙癮咁重，佢淨係覺得原來我自由啦。我以前原來冇呢個自由喎，而家我知道我可以信靠耶穌基督，有自由唔選擇唔食。啊！所以各位啊，唔知你有冇經歷過一樣嘢？啊！我信耶穌經歷咗有一樣嘢啦，我唔使靠呢個罪中之樂都快樂喎。啊！平時我咪可能咧某啲嘢真係一束綁住我個心，啊！唔靠佢好似唔得嘅，唔上網唔得嘅，唔睇嗰啲書唔得嘅，啊！唔睇嗰啲嘅影音唔得嘅，唔同嗰啲朋友講埋啲唔三唔四嘅嘢唔得嘅。但係如今咧，我靠主嘅恩，竟然可以度過咗喎。啊！你話幾自由咧，幾開心咧，係咪？所以咧嗰班嘅，我哋跟住頭先咧，我哋讀嘅聖經啊，所以嗰班咧信主耶穌嘅猶太人啊，主耶穌同佢講，佢話咧你哋要遵守我嘅道，行神嘅道，就係我嘅門徒啦。然後咧真理咧就使到你哋真自由啊！咁呢班猶太人咧，你知道啦，其實佢哋啲猶太人覺得自己嘅民族好威嘅喎，係咪？不過有幾威啊？佢哋都係多得帶領佢哋啫嘛，俾佢有智慧啫嘛。不過佢哋好 proud 啊，即係覺得好自以為傲。身為猶太人，我哋冇做過人哋任何嘅奴僕喎，冇喎，我係自由人嚟嘅喎。跟住主耶穌就講一個真相，主耶穌話咧。我實實在在第34節，我實實在在嘅話俾你哋聽，所有犯罪嘅人就係罪嘅奴僕。所以咧，仲有一句說話，奴僕係唔會永遠住喺家裏邊噶，兒子先係永遠住喺家裏邊啦。天父嘅兒子叫你哋自由咧，你哋先係有真正嘅自由啊！頭先咧，我哋都聽過關於浪子。因為唱詩歌嘅時候都有聽到浪子喎，呢個浪子啊，真係好唔好喎？呢個浪子咧離開父親，係咪使晒父親啲錢，仲又係做啲淫亂嘅嘢啦？所以各位小心啊！你哋細個自然呢件事未必係咁發生，但係呢啲嘢知，呢個社會係一個淫亂嘅社會嚟㗎。佢有同嗰啲嘅娼妓吞晒父親嘅家財，結果翻過去嘅時候，佢點啊？父親。我得罪了天，又得罪了你。其實佢真係覺得已經係走到絕境啦，要做看豬，但係冇人俾啲豬殺，都唔俾佢食。
所以佢話我要翻嚟啦，翻嚟我得罪咗天啊，又得罪咗你啊，從今之後我唔配做你嘅仔啊，不如我做一個僕人啦。你記唔記得佢嘅説話？呢個嘅做仔嘅浪子嘅，翻到去父親嘅懷裏面，佢見到父親對佢真係好啊，所以咧佢嘅説話咧就變咗少少。父親，我得罪了天，又得罪了你，從今之後我唔配做你嘅兒子。誒，冇咗喎，佢唔再講咯喎，本來有一句噶嘛，請你將我做一個僱工啦。佢 cut 咗佢，點解 cut 咗佢啊？係啊，我知道我犯咗罪，做咗咁多壞事，我唔配做你嘅仔。不過又好想做，因為點解啊？頭先耶穌基督講嘅，嗰啲嘅做兒子先可以永遠喺家裏邊啊，做僕人嘅唔得㗎。各位，你知唔知有條條例咧？香港咧嗰啲嘅菲傭咧、印傭咧、嗰啲外傭啊，佢哋住喺香港幾多年都係冇辦法做香港居民，你知唔知㗎？唔得㗎。即係你屋企照顧你嗰個印傭姐姐、菲傭姐姐咧，就算佢做咗10年、20年、30年都好，佢冇辦法成為香港居民㗎。你咪7年咪得咯。但係因為佢哋個份約講明係唔得嘅，做幾耐都唔得嘅，佢永永遠遠都要做一個一個勞工，唔可以成為香港嘅居民就唔得嘅。我哋今日都係一樣，我哋自從信咗耶穌之後咧，我哋就成為神嘅兒女。永遠住喺父嘅家中，永遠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權利，所以我請同學咧真係好珍惜你自己呢個恩典啊！所以主耶穌話：如果天父嘅兒子，即係主耶穌，話俾你聽，叫你有自由咧，你哋就真自由啦，真正嘅自由啦。所以我求主幫助我哋啦，能夠真係喺罪嘅裏邊得到釋放，真正歸向主耶穌。有一首詩歌咧，我記得以前喺夏令會咧，我係成日唱嘅。一陣間講俾你聽呢首啦。呢首詩歌咧，原來就係源自印度嘅。嗱，下一次你唱呢首詩歌嘅時候咧，我想你睇一睇個標題啊。佢個講明咧就係一個 Indian 嘅 melody。Indian melody 係咩意思啊？係印度人嘅調子嘅。呢首詩歌咧就叫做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呢首詩歌咧，同學識唔識唱啊？如果識唱嘅話咧，不如我唱，你又跟住我唱第一節啦，好唔好啊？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永不會顧，永不會顧。有人唱回顧，有人唱回頭啊，唔緊要啦，因為其實佢根本係原本嗰個文字係英文嚟嘅。咁原來咧喺大概19世紀啦，咁威爾斯咧有一個大復興，英國嘅威爾斯。咁呢個復興之後咧，有一位威爾斯嘅弟兄覺得神有感動俾佢，不如去印度北邊傳福音啊！因為大家明白啦，印度當時仲係好落後。佢哋嗰啲人咧，全部都冇人信耶穌㗎，但係佢真係有呢個感動，不如我去傳福音。咁當佢去傳福音嘅時候咧，佢就聽到當地嘅有一個好落後嘅部落，佢就喺度傳福音。喺嗰個部落傳福音咧，神就俾佢有好特別嘅恩典喎。本來好難傳福音㗎，但係竟然開始越嚟越多人信耶穌喎。嗰條村咧，本來係拜偶像嘅，拜印度教嘅偶像嘅。如今越嚟越多人信耶穌喎，後來呢啲消息咧就傳咗去佢哋嘅族長嗰度。哇！個族長知道唔得了啊！呢條村越嚟越多人離開印度教信耶穌喎。結果咧呢個嘅領袖咧，呢個族長就帶住啲弓箭手就闖入嗰條村，捉咗一個最熱心嘅印度嘅信徒。佢最熱心㗎啦。當時佢哋初成立教會，佢好似係話事㗎啦，捉咗佢。然後咧啲弓箭手咧就瞄準住佢嘅家人。咁呢個嘅族長就問呢個基督徒：你要唔要信耶穌？如果你繼續要堅持信耶穌嘅話咧，我就要啲弓箭手咧先射死你啲仔女。
佢哋好多仔女，先射死你個仔女，喺你眼前逐個射死，射死完之後咧，你再繼續係咁堅持要信耶穌嘅話咧，我就射死埋你太太。最後如果你仲堅持嘅話，射死埋你。咁結果咧，呢個人咧，呢個基督徒咧，佢真係好堅決喎，好感謝主，俾佢有一個義無反顧嘅心。所以佢咧就當然用佢哋嘅文字啦，佢就講，佢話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永不回顧或者永不回頭。就咁樣講喎。講完之後咧，箭如雨下，佢嘅小朋友、佢嘅妻子、佢本身都身箭多，即係身上面鋪滿咗箭，然後死咗啦。呢個故事咧就不停咁樣去村外邊講。當佢喺村外邊講嘅時候咧，哇！越嚟反而越多人信耶穌喎。所以各位咧，你千祈唔好以為魔鬼得勝啊！魔鬼以為好得戚啊，以為一殺咗你咁，你哋冇人再傳福音咩？唔係啊！竟然咧，好多人聽到呢件事咧，越發覺得有感動喎。喂，佢哋付上咁大代價都願意信耶穌喎。咁呢位耶穌先係真神？甚至乎咧，卒之過咗一段時間咧，連呢個親自下令要放箭嘅族長都信埋耶穌喎。哇！呢件大件事咯。所以咧，佢哋嗰個鄉啊，成個鄉咧，好多人都信咗耶穌。呢件事一路咁樣講出去之後咧，有一次就呢個威爾斯亦都係由威爾斯去嘅一啲嘅基督徒聽到呢個臨終要離開世界俾箭射死嘅基督徒，佢所講嘅一句好簡短嘅説話：我已經決定跟隨主耶穌。佢就即刻喺個琴嗰度嚟譜出呢個音樂，即係個詞就係佢寫㗎。但係音樂咧就係呢個弟兄配上去㗎。哇！配上去之後咧，感動咗好多人，都感動咗我。唔知有冇感動到你啦？即係我好想大家咧能夠有一個決定。你雖然細個，但係請你已經做一個決定。我決定咧要跟隨主耶穌，要信佢，因為喺主耶穌嘅裏邊先有愛同埋自由。明白嗎？即係話，如果我哋咧仲係好似以前咁樣跟隨自己嘅個性，去過自己自我嘅生活嘅話咧，我話俾你聽，你唔會得到真正嘅自由㗎。嗰啲所謂嘅自由，其實係一個浪費，唔係真真正正主願意你嘅。求主幫助我哋啊，俾我哋每日咧嘅過嘅生活都係要討神嘅喜悅，將自己嘅自由係奉獻俾神，將自己年幼嘅生命交俾主，做一個咧主所喜悅嘅人。我知道嘅，其實呢個世界咧越嚟越多人咧雖然年紀細細但已經個心咧諗咗好多唔應該諗嘅嘢，唔善良。我求主幫助你哋啊！我見到你哋嘅樣個個都好善良，非常好。求主俾你繼續能夠善良。做一個小朋友咧，特別年輕嘅日子跟隨主咧，做善良嘅人係好緊要㗎。做一個識得感恩嘅人又好重要㗎。所以求主咧，俾我哋唔係學校呢個世界，學人哋呢個世界啲人咧而家中意囂張，係嘛？中意講大話，中意講粗口。我頭先咪提到威爾斯復興嘅，威爾斯復興咧係一個真係好重要嘅歷史嚟。哇！呢個復興犀利到不得了喎！呢個復興咧令到當時英國嘅威爾斯咧，竟然喺1年時間嘅裏邊咧，福音傳播到每一家每一戶。佢哋過咗呢個復興之後咧，佢哋話：我哋唔需要再傳福音。點解？因為成個威爾斯所有人都信晒耶穌。仲有佢哋唔係淨話個口信耶穌，佢哋嘅生命真係活出基督嘅生命。點解活出基督嘅生命？佢哋話當時嗰啲酒館大家知道英國咧其中一個罪飲酒唔好學各位。而家越嚟越多人咧，即係諗到食飲酒都唔知幾好嘅，係咪啊？或者涼茶嚟啫，或者咩點樣係咪啊？又或者你強身健體㗎，點樣係咪啊？各位，當復興嘅時候咧，嗰啲酒館執完一間又一間，執晒粒半隻。當地咧嗰啲法院咧，你真係從來冇聽過，法院冇案審喎，冇案審因為冇人犯罪嗰啲人咧將自己以往爭人哋嗰啲錢還俾人喎，咁樣仲奇一樣嘢咧，佢哋發現嗰啲馬咧唔聽話喎，啲馬車夫當時係搭馬車嘅時代，嗰啲馬車夫
嗰啲馬車夫發覺咦啲馬唔聽話喎，點解咧？明明佢哋以前好聽話㗎，叫佢向前行、轉右、轉左乜都得㗎，唔聽話喎，點解咧？因為原來佢哋發現咧，嗰啲馬車夫唔講粗口啊，嗰啲馬聽慣粗口喎，真係咪陰公咧？係咪啊？搞到連啲畜生都講粗口，都聽粗口啊！因為佢哋唔再用粗口去鬧嗰啲牲畜啊，嗰啲牲畜有一段時間唔識聽喎，呢個真係特別啦，身體力行啊！所以在座個同學咧，你唔好以為信耶穌只係一個道理啊，唔好咁講，其實係一個生活嚟㗎。佢哋直頭喺佢哋生活裏邊唔講粗口。而家越嚟越多嗰啲傳媒啊、電影啊，你身邊嘅朋友越嚟越多人講粗口。甚至乎好似將佢啲粗口當係一個文化嚟研究，點會聽過？咁㗎，唔好中呢啲魔鬼嘅詭計啊！以為講粗口就係自己個口裏邊嘅自由。事實上，當你講得多嘅時候，你冇咗説話嘅自由添啊！我記得好多年前我做老師嘅時候咧，有一次見家長，嗰個家長好粗口嘅，我好中意講粗口㗎，但係佢見到我又唔講喎，所以結果佢講嘢佢唔識講。呢樣嘢我真係從來冇同佢傾偈嘅時候講嘢嘅時候，因為嗰啲兒女有啲問題啦咁佢同我講點樣管教啲兒女啊，咁諸如傾下啦佢全程佢唔係好識講嘢嘅。因為點解咧？當佢都想講嘢嘅時候，就想講粗口，佢又接翻住自己喎。因為呢個老師嚟嘅嘛，佢又唔想講喎。結果成個旅程裏邊咧，即係同佢傾嘅過程嘅裏邊咧，我真係覺得好滑稽嘅。佢真係連自己連講説話嘅自由都冇埋啊！講唔到嘢，結巴巴，漏口，佢唔識講嘢。所以原來咧，當你自己以為嗰樣嘢你係控制佢，調翻轉頭，佢控制翻你嘅。所以真係嘅，我真係經歷到一樣嘢，神嘅兒子叫你嘅嘴巴可以自由，唔好講呢啲粗言穢語。當你甚至乎聽到人哋講呢啲粗言穢語嘅時候咧，你要為神站立。難得，真係難得。我以前喺大學讀書嘅時候咧，我哋喺宿舍要有一架車咧，係車我哋翻學嘅，因為我哋嗰個宿舍咧，距離我哋嘅 main campus 咧，即係我哋嘅主要翻學嘅地方咧，係要坐車。咁咧嗰啲同學咧，你唔好以為大學生好高尚，好多人都中意講粗口㗎。不過我聽聞咧，原來佢哋有一個讀醫學嘅、讀 medic 嘅同學咧，我覺得佢真係好有生命見證。我雖然冇見過佢，聞説佢以往咧去到巴士嗰度嘅時候咧，嗰啲人就唔講粗口嘅，真係奇妙。佢哋本來噼里啪啦噼里啪啦都講粗口，一見到呢個大師兄嚟嘅時候就唔講㗎啦。點解咧？因為人人都尊重佢，佢係一個基督徒。佢喺到邊個地方，嗰啲人就唔好講，唔好講。我唔知你有冇呢個見證嘅能力啊？反而可能你嚟到時候講多啲都唔定。咁你就有禍啦。求主幫助我哋咧，能夠成為好似主耶穌所講。主耶穌話：佢喺世上佢係光。你見唔見得光㗎？各位同學，你見唔見得光㗎？你講嘅嘢見唔見得光㗎？你睇嘅嘢見唔見得光㗎？你做嘅説話見唔見得光㗎？如果你真係能夠見得光嘅話咧，咁我為你感恩。所以求主咧幫助我哋能夠真係成為一個真自人，我哋真係活喺光嘅裏邊嘅一個人。仲有而家嗰啲青少年人咧，細細個開始咧就俾佢學習。哎呀，你做人咁忠忠直直冇用嘅，最緊要就係行一個咧精叻嘅路。點樣精叻啊？即係話咧，你要行一啲古古惑惑先得噶嘛，係咪？咁先可以攞着數噶嘛。我聽過有班老師，中學嘅老師，有一次咧好榮幸，就俾間小學咧就邀請佢去做評判喎。咩評判咧？原來佢呢一個辯論比賽，小學有個辯論比賽。你哋有冇參加過辯論比賽啊？分開一班班咁，有唔同嘅隊伍嚟比賽啊。咁咧呢班個中學老師咧，咁覺得好榮幸啦，可以去當中參與做評分喎。佢哋做評分。當佢哋咧去到嘅時候，又話不如咁啦，我哋又加入一個元素啊，就係除咗一個評判評分之外，同學彼此都評分，係咪啊？即係好似今日如果你參加主日聚會咧，咁講完都有講過啊，互相評分，用腳評分。好啦，嗱啲小朋友都比賽嘅人都可以參與埋嗰個評分。咁結果咧，佢哋有幾隊啦？有啲隊伍真係好好，
預備得好充足嚇，講嘢又到題，係咪？又有口才啊！呢隊真係實至名歸。有啲隊伍咧係冇乜點準備，好難，都冇乜點咧，明顯都冇準備到嘅，咁啊上嚟亂噏不通咁啊係輸緊嘅呢啲嘢，應該得嘅。咁結果咧，到評判完之後咧，真係大家都吃驚，啲老師就話我真係吃驚，竟然同學嘅評分咧，嗱即係老師嘅評分好正常啦嚇，得就得，唔得就唔得啦。但係啲同學嘅表現咧，即係評分個部分咧就反常嘅。最差嗰隊咧，最多人投票喎，話佢冠軍喎。係啊。咁然後咧，跟住點樣咧？反而做得好嗰啲咧，俾人評到好低喎。唉，咁啊，卒之個結果我唔知啦，我都唔係好記得結果係點樣，邊個得勝啦咁。完咗之後咧，呢啲中學老師咧，就走去問下嗰啲比分嘅同學啊，咦點解咁嘅？明顯嗰隊好差喎，點俾咁高分啊？佢哋話：唉，呢啲係我哋而家都興㗎啦，就係點啊？我都明知佢好㗎啦嘛，佢係我敵人嚟㗎噃，係咪啊？我敵人嚟㗎喎，如果我再俾分佢嘅話咧，咁我咪輸緊，係咪啊？即係叻嗰隊啊，我仲俾分佢，咁我咪輸緊。但係相反地，嗰啲差嘅咧，我寧願將我啲寶貴嘅一分俾佢喎，因為佢差啊嘛，係咪先？如果咁樣做完之後，咁可能我得咧？你唔明佢心裏邊諗啊？我又唔係最差嗰隊，又唔係最好嗰隊，一於用呢個策略啊，睇下自己可唔可以得到着數。我心裏邊聽完之後好難過，點樣難過啊？如果我哋呢個世代裏邊嘅少年人都係咁唔善良嘅，呢個世界有禍啦，係咪啊？求主保守我哋一個善良嘅心啊，唔好用埋呢啲咁樣嘅唔誠實嘅方法啊，一啲古古惑惑啊，為自己去爭取利益啊，唔好學效。主耶穌唔係咁嘅，我哋做基督徒唔應該咁做嘢嘅，俾我哋成為一個善良嘅人啦，好唔好啊？做一個善良嘅人，我哋能夠喺地上邊咧，真係光啊！真係正如是主耶穌所講，主耶穌話佢就係光啊！所以求主咧憐憫我哋，俾我哋咧能夠喺每日嘅生活裏邊咧，真係活出一份真正嘅自由。係因為點解啊？主耶穌將救贖俾咗我又認識我嘅主耶穌，佢對我真係好。既然係咁，我寧願佢做我嘅主啊！我唔好用魔鬼做主啊！魔鬼係殘忍嘅啊！你跟隨佢嘅話咧，表面上佢俾好多好處你，但事實上佢要害你，最後佢攞埋你嘅靈魂，陪佢一齊落去地獄，幾可憐一件事咧！我哋今日去講到呢度啦，我哋一齊祈禱。親愛嘅主，我哋好感謝你，你係位慈愛嘅主，你為我哋嘅緣故親自嚟呢個世界，甚至乎為我哋上十字架，受盡所有嘅凌辱同埋痛苦，為我哋嘅罪。親愛主，求你幫助我哋每一位同學，俾我哋能夠學效主耶穌，效法佢，能夠知道我哋嘅主耶穌，你既然將真正嘅自由同埋真正嘅愛俾到我哋願意一世跟隨你。主啊，我哋知道呢個世界一啲都唔容易，我哋每一日返到學校，去到我哋自己娛樂嘅場所，真係有好多好多嘅試探誘惑。主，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能夠想起我哋係一個真正自由嘅人，嗰啲嘅罪惡，求主俾我哋能夠撇開，唔好再跟隨，俾我哋能夠成為一個活喺光裏面嘅人。我哋感謝主，俾我哋有聖經嘅說話，就正如主耶穌話，呢啲嘅真理，我哋要曉得，然後先有自由。求主俾我哋能夠努力嘅讀聖經，前邊我哋都知道好快去到暑假嘅時候，我哋都有我哋嘅靈會。求主幫助我哋嘅心，俾我哋預備好，我哋樂意去聽神嘅說話。我哋感謝主聽我哋嘅祈禱，係奉靠耶穌基督嘅聖名，心所